而家係星期四晚嘅11點半啦，咁我臨瞓前咧就準備將今朝發咗嘅酸種嗱，而家又變大咗，好生猛啦。將呢個酸種變大，啲鬼佬叫做 leaven，將佢變落呢個兜度，咁聽日咧就可以真係愛嚟搓麵包。咁我而家咧今晚嗰個份量咧就係16個 gram 嘅酸種，加52個 gram 嘅水，再加52個 gram 嘅麵粉。咁我 set 翻啦，16個 gram。差唔多16點幾，咁跟住咧就放埋52個 gram 嘅麵粉入去，唔係，咁又係跟住就攪勻佢，攪到冇晒乾粉。咁就呢個咧就搞掂啦。咁可以擺埋一邊，聽朝我嚟整麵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哋要繼續整㗎嘛，以後咁所以咧，我哋又要將個酸種咧繼續1:10:10咁樣保留返個種喺度。咁所以呢度咧有10個 gram 嘅水啦。